自己講啫喎。咁啊，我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啦。我係1989年畢業嘅，我姓錢叫阿峰，即係錢峰。我咧同啱啱啊歐國連啊或者岑立志啊，佢哋啲背景有啲唔同啊，因為佢哋咧一個係校友會主席啊，一個咧係校長，咁都係投身呢個教育界嘅。咁我自己咧其實從事 IT 行業，同埋我其實嗰個生平咧，其實入咗安處之後，就已經係一個唔同嘅一個 life 嚟嘅，即係同普通學生係唔同嘅。咁因為sorry， 我講翻校長要求我哋講嘅就係教育啊嘛。我講翻呢個教育先嚇，因為我想講翻我 background 咧，因為我係一個 IT 人，係一個 IT 嘅程式員開始，之後做咗一個 IT 軟件嘅公司嘅老闆。咁所以咧，我嘅 presentation 未必會好似校長或者校友會主席嗰啲嘅咁嘅 presentation 咁但係我會將我自己喺我嘅人生入邊經歷嘅嘢，特別係呢半年我一個人生入邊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嘅事實咧，同大家作一個分享。咁我喺安處入邊 get 到嘅教育，最基本嘅教育，我得到啲乜嘢咧？其實唔使講嘅，因為安處咧，我入嚟嗰陣成日 band one 嘅咁所以咧喺入邊入得嚟嘅讀書咧都唔會話太差。咁所以喺安處上高得到嘅知識，我諗係人都知㗎啦。不過咧就由於我自己係做生意啦，我發覺其實你有幾多個 A 或者係你考嘅成績幾好都好啦，其實都係一個好 basic 嘅 entry point 嚟嘅啫。因為每個人喺安處讀書，可能大家考嘅成績都可能 A 或者 B 咁樣，但係你會發覺佢哋出咗嚟社會之後，佢哋人生際遇咧會有好大嘅唔同嘅。咁其實嗰啲唔同嗰啲成績有冇好直接關係咧？以我自己經驗咧，其實冇乜直接關係。最大嘅關係咧，反而係因為我係做生意我所有講嘅嘢咧都係我自己嘅經驗唔係代表全部人嘅。咁我覺得我做生意12歲寫 program， 直至到之後一路發展公司，一路賺足夠嘅金錢，我冇啱啱吳少紅嗰種咁嘅情況，就係佢話真係好渴望呢個錢我咧係蒙福嘅咧，係我之前出身係窮，但係我一直都唔知道自己係窮，我係唔知咁所以你唔知嘅情況咧，好多嘢你做出嚟咧，你係唔知道自己到底做緊啲乜嘢。咁我喺安處讀完書出到嚟咧，喺事業上咧，每一次都係好多貴人我周圍係好多貴人提攜我，所以咧我係避開咗好多人哋可能要行5年10年嘅嘢，但係咧我啲貴人咧真係幫我真係唔好話無條件啦，但係佢真係其實係由於貴人嘅出現咧，令到我喺事業上咧係跳級咁樣上。咁呢啲咁嘅貴人其實因為而家都已經30-40年啦，咁我都去到咁嘅年紀啦可能我又成為人哋嘅貴人啦。咁我就會請教翻啲貴人，啲貴人咪同我講翻咧，其實佢哋嗰陣時幫我咧，唔係因為我嘅成績幾好雖然我係真係好中意讀書但係最後由於我迷上咗電腦之後咧，我始終唔係一個天才，所以我時間擺喺邊度咧，你嘅成就擺喺邊度㗎啦所以嗰啲貴人直接都係同我講，佢話其實我嗰陣時點解幫你咧，係因為你面對困難嗰陣時，你面對失敗嗰陣時，其他人咧係推卸責任，你咧就死藏落去。其實佢係欣賞緊嘅咧，或者佢點解俾機會我唔俾機會其他人咧？其實正係安處教我嘅信義忠誠入邊將佢咧顯現化。其實係呢啲咁嘅嘢，而唔係我英文考幾多，數學考幾多，因為嗰啲其實個個都差唔多嘅啫。唔好話安處其他學校其實大家相同 grade 嘅。其實都係差唔多，但係出到嚟咧，有冇貴人扶持咧？我覺得喺我人生入邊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契機。因為如果冇呢啲貴人咧，咁我自己咧其實就係一個平平無奇嘅一個程式員嘅啫。咁當然啦，咁咩叫做貴人咧？貴人就係佢嘅眼界比你高，佢嘅能力又比你高，
佢嘅資源都比你高。當佢睇問題嗰陣時咧，佢個 coverage 面，佢個範圍顧及嘅全面性咧，係喺你之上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有咁嘅貴人，但係都要自己去辨別到呢啲貴人先得。因為如果你辨別唔到呢個貴人咧，其實呢個貴人咧明明就坐喺你隔離，不過咧你就係辨識唔到，你咧就 ignore 咗佢講嘢。不過我冇講人啦，因為其實我自己都領過嘢，因為我自己都領過嘢。因為劉校長咧，其實之前咧佢揾過我，我直頭 ignore 佢，我直頭係覺得哇呢個會唔會又叫我翻教會啊？好大鑊㗎喎咁樣嚇。但係當你咁樣搞嘅話咧，你就係冇一個辨識呢個貴人嘅能力，咁所以你嘅人生際遇、你嘅機遇咧，其實就係同你擦身而過。所以咧喺個教育，我喺安處所收到嘢咧，其實就唔係喺呢個學科上高，即係 free camp by 啊、數學啊呢啲。其實咧正係唔係學科嘅信義忠誠呢啲咁嘅實質軟性嘅嘢咧，係俾其他人睇上去。因為呢啲咁嘅點咧，先係一個核心嘅一個人咧面對困難嗰陣時咧，我重申啦，我講緊面對困難，因為你堅持比人堅持多啲，你嘗試又比人嘗試多啲，咁其實你嘅贏面係好理性分析啦，你嘅贏面咧係真係比人高嘅，呢個就好理性嚟嘅。咁所以喺教育方面咧，劉校長啱啱同我講話信義忠誠可唔可以薪火相傳咧？咁我覺得如果以我自己經驗咧，其實就唔係可唔可以，係必須要，因為呢個先係安處咧一直留落嚟嘅特質嚟嘅，而唔係 free camp by 嘅成績嚟嘅。呢個係我對教育嘅一個睇法啦。咁之後咧就話呢個人生嘅改變。如果講改變咧，我覺得每個人咧都會有一個人生咧都會有啲關鍵位嘅。如果你回望翻嘅話咧，你可能數埋有5個、10個咁樣。我自己簡括講咧，我就有3個 key point 成個人生。第一個咧就係5歲由北京嚟咗香港，呢個係第一個，因為如果唔係我根本都嚟唔到香港。第二個咧就係我12歲講咗一個大話，就係我阿爸話我想學電腦，其實我想打機，但係我阿爸就買咗部，其實我要求嗰部 Apple IIe 咧就係講緊1250蚊嘅啫，攞嚟打機嘅。但係我阿爸咧，因為愛啊，真係出於愛，呢個真係父愛嚟嘅。佢竟然買咗部8000蚊嘅 IBM 電腦，係唔可以打遊戲機。咁但係問題俾咗錢啊嘛，俾咗錢我咪硬住頭皮。12歲我安住着住條短褲咧，上去康樂大廈去學 IBM 嘅 database 啊、DOS 啊，我係真係觀讀嘅。但係從嗰件事咧，我嘅人生就完全係第二條路。因為我12歲開始寫 program 嘅，所以其實我喺安處投入安處嘅生活係好少。因為我12歲已經開始寫 program，所以嗰個經歷咧，第三個關鍵位咧，其實就係今年嘅5月11號。上年唔係啊，今年。2025啊，而家。係喎 ，sorry。你説預言。即係半年嘅，其實就只係半年嘅事嘅呢件事。咁我講下第3呢件事啦嚇。咁我呢個改變咧實在太大啦，因為之前嗰啲咁嘅改變啦，特別係我12歲開始寫 program 咧。呢啲事例情你先講。好啊。可以坐第3個做哇，多咗好多人喎！第3個轉捩點。多謝你，多謝你。因為咧多咗人咧，如果我諗下呢個故事，其實真係係啊，真係一個故事。我啱啱講到第三個轉捩點係特別嘅。第3個轉捩點咧就係2020年嘅5月11號。我係講緊改變。我啱啱講緊第一個咧就係我5歲嚟咗香港，第二個咧就係12歲買咗第一部電腦，
其實買咗第一部電腦之後咧，由於我即係我事業上好順啊，其實我真係好多貴人啊，周圍真係好多貴人。咁令我誤會咗一樣嘢，我真係誤會。我呢個誤會係去到今年嘅5月11號之後，我先發現到上年 sorry 啊，我真係誤會咗。因為點解咧？因為每逢我遇到問題嗰陣時咧，我就覺得我勤力啲，我唔識嗰樣嘢我就睇多幾次，真係唔識我就請教下人，唔得我就堅持耐啲。我每次我都係真係過到，我真係以為咁樣就真係可以搞掂晒人嘅嘢，即係或者咁講，我好信自己，我係只會信自己。其實我喺安處咁耐，聽咗咁多次，其實我有睇咗好多次聖經㗎啦，已經嚇，亦都聽過好多嘅見證嚇，但係我就係冇感覺，我就係冇感覺。而我一路由於每次遇到問題，我都係靠自己，咦又過到喎，我冇懷疑過自己啊。同埋我覺得呢個唔係正確嘅咩？呢個方法唔係就係咁嘅，人就係要相信自己，就係要靠自己噶嘛。人係應該靠自己噶嘛。直至到5月11號發生嘅一連串嘅事之後咧，哇！我發覺呢件事其實係何等嘅傲慢。點解覺得傲慢咧？係你咪真係諗所有嘢都可以靠人可以解決到啊？你係好傲慢，因為你以為你只要勤力啲，你以為努力啲，你以為堅持啲，你以為做比人做得好啲，你就可以解決你手頭上嘅嘢，你就以為可以解決你遇到嘅問題。因為我之前嘅遇到嘅問題，的而且確係咁，而俾我誤會咗，以為所有嘅問題都可以咁樣。但實際上呢個係非常之傲慢嘅諗法，因為你如果你真係咁樣以為自己做某啲嘢就可以解決某啲嘢，其實你有個思想咧就係、是、你真係以為人定勝天，你真係以為人定勝天。我以前真係無知到以為人定勝天。喺5月11號。喺5月11號，我做咗個手術。喺5月3號嗰陣時，我好記得5月3號，因為我做 IT 啊，我啲嘢有記錄嘅，全部邊個打電話我真係有個程式去做呢啲咁嘅。5月3號，劉校長唔知喺邊度，我而家明白啦，喺黃 Sir 嗰度知道咗，因為我同黃 Sir 打波。咁當我做呢個手術嗰陣時，我通知晒所有波友話我半年內我都唔打波啦。因為林宏偉同我講，再打波嘅話咁啊，非常之危險啊！我點敢咧？係咪？咁我就通知晒所有人。咁黃 Sir 咧就同劉校長宣佈，我即係解釋咗我會做呢個手術。5月3號嘅4點半，因為我有 task list，所以我知道嘅時間劉校長打電話，其實我唔知係劉牧師嘅。因為喺我印象之中，我只知道係校長㗎咋，我唔知道劉校長做到牧師嘅，我係完全唔知嘅。劉校長5月3號打嚟同我講：前鋒啊，因為好多校友咧，當佢遇到啲手術啊，或者屋企人做手術，佢都好瞓得唔好啊，佢都好緊張啊，佢好唔平安。所以咧，我而家打嚟咧，就同你一齊祈禱啦。你知唔知我點答佢？我唔係玩佢，即係我亦都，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冒昧同埋好傲慢。我嘅答法係：喂，劉校長，我瞓得好好喎，我真係瞓得好好。問題係我真係瞓得好好啊！我喺5月3號，我真係瞓得好好。咁所以我同劉校長真係唔使，但係劉校長唔理我，佢依然都係祈禱。佢嘅祈禱入邊嘅到底講咩，我都完全唔記得晒。之後佢最後講：我奉耶穌基督之名。佢以為我會跟住講，但其實我真係太耐離開咗安處太耐，我唔知原來要講我係完全唔知佢喺度等緊乜，我都係完全唔知總之最後我仲吸埋線添最後我吸埋線，呢個係千真萬確嘅事嚟。呢一種嘅傲慢咧，你係喺後邊你咁之後發生咩事咧？因為佢打嚟，我又真係瞓得着。我根本就只係信阿林宏偉，即係我幫我做手術嘅醫生，即係我師弟嚟嘅添。佢同我講，佢話：前鋒你唔使驚啊，即係做頸椎手術咧係有風險不過咧一定咧係你而家腦入邊諗嘅風險，起碼少一半。我真係信呢句，
所以咧我完全冇諗過會有咩事喎。好啦，去到5月10號，即係我5月11號8點鐘做手術啊嘛。我5月10號嘅夜晚9點29分，我突然間 panic。咩叫 panic？ 成個人飆晒冷汗。我直頭係講唔到嘢啊！我突然間諗咩咧？就係、不如唔係喎。如果我聽日真係出唔翻嚟嘅話，咁我點算？我好多嘢都冇交代。我同我阿媽我話我去咗上海迪士尼喎，咁點算啊？如果我真係出唔到嚟，我點算啊？我冇諗過，我完全冇諗過。嗰下9點29分啊，我係 panic 到咧，係講唔到嘢。但係我唔知點解之前寫咗句話，劉校長林鴻偉同埋周乜乜醫生，即係我嘅醫生啦嚇。聽日咧會8點咧就齊聚呢個聖坡同我做手術。我就寫咗呢句。其實我唔知話要祈禱嗰啲嘢，我唔知。我 send 呢個 message 俾你。好老實講，我自己真係唔知自己做乜，我唔知。但係劉校長咧就首先寫咗 message 俾我咧，就話而家可否通話？但係其實我喺度震緊啊，成個人，我根本都撳唔到個掣，我撳唔到。但係唔知點解咧，亦都係劉校長咧，佢都唔理我，2分鐘唔過個電話就響啦。咁我攞塊面咧，咁樣去挨佢咧，挨着佢，佢喺度講，佢話你前鋒你而家點？我話而家我真係有啲驚啊！我唔敢同佢講，我好驚。我同佢講我而家我真係有啲驚啊！咁之後佢話：咁我同你祈禱。今次我真係唔敢拒絕啦，真係。但係佢同我祈禱，咧，因為我真係好緊張、好驚咁樣。佢同我祈完禱之後，其實我成個禱文度咧講咩我唔記得晒，我完全唔記得啦。咁劉校長佢祈完禱之後，我今次有講阿門啦。我雖然我唔知主禱文即係佢入邊到底講咩，我唔記得啦，真係嚇。不過有講阿門。咁之後咧，劉校長竟然將佢啱啱同我祈禱嘅入邊嘅文字咧，重新再寫一次，喺 WhatsApp 度再俾我，嗰度起碼都50-60字。其實好少做㗎啦，劉校長呢個，但係佢真係有咁做。佢同我講，佢話：前鋒，如果你真係唔掂，你覺得你真係唔得嘅話，你照住呢個主禱文咧祈禱。咁我一同佢祈完禱咧，其實我就好翻啲。我話：咦，好似好啲。不過我個心即刻諗乜嘢？我即刻諗，哇，唔好玩啦！祈禱咁都得嘅話，仲得了嘅。我即刻打電話去俾我另外一個醫生。我話：喂，黃醫生，我而家咁樣咧，點算啊？我瞓唔到，唔掂喎。即係黃醫生講咩啊？黃醫生係信佛嘅。佢同我講，佢話：喂，你而家喺外邊咧攞2粒波米啊，佢實要俾你嘅。如果我諗下，咁呢一個係醫生，一個係校長，咁理論上我係純醫生嘅。但係我一諗下，因為我自己做老闆啊，我驚啊！我驚咩咧？就係、因為咧老闆咧成日吩咐咗啲護士啊或者啲同事咧，佢理下手唔記得咗寫翻個 report， 寫翻哇佢食咗2粒安眠藥，佢唔講。我驚佢唔講嘅時候會影響，因為其實我咁大個人我都未試過做手術㗎，我都未試過全身麻醉，我唔知到底會點。咁所以我就唔敢去採取呢個方法。咁最後咪死死地氣咁攞翻個禱文出嚟去講咯。出嚟去講之後咧，咦我起碼平靜咗啲，我隻手喐得翻喎。我咪同阿劉校長講話而家有啲好轉啦，我再嘗試下啦咁樣。嗰陣時係10:26。咁之後我祈完禱之後咧，我再醒咧就已經係第二日朝頭早嘅5:30。咁其實我係順利過到咗。咁其實喺嗰個咁嘅時期咧，當一個人去 panic 到咁嘅地步嗰陣時咧，其實你真係知道咩叫做恐懼，你真係知道咩叫做無能為力。當你知道咩叫無能為力，你已經試過晒你平時依靠嘅方法，以為勤力啲，以為問下人，以為使下錢去解決，你發覺呢啲嘢全部都解決唔到嗰陣時，你真係會產生恐懼。而喺呢個情況，其實真係好驚啊！個人係真係慌晒。喺呢個時候，我好感謝神咧，
佢透過呢個咁嘅經歷咧，俾我知道咗，如果用人嘅角度去尋求呢個智慧嘅話咧，你只係會尋求到人嘅水平嘅智慧。但係如果呢個時候有一個高人或者一個高維度嘅一個指引，呢個指引咧，其實係會超越咗人性。我唔知大家聽得唔明嘅。我一路以為勤力啲，唔識就努力啲，再請教下人，好似好謙虛地去請教人，就可以解決嗰件事。呢啲都係人嘅角度去諗嘅一啲嘅解決方案嚟。但係呢個唔係萬能，因為呢個你始終都係喺人嗰個角度咧去處理呢件咁嘅事情，其實係唔同。當你去有超越人性嘅一個指引，即係好似我做生意，點解啲人可以啲有貴人同冇貴人，其實你係已經係兩個唔同嘅世界㗎啦。即係其實做老師嘅都係，你諗下，你哋做老師嘅啲學生一個聽啲，一個唔聽啲，其實佢哋成長就已經唔同啦。你哋做老師好清楚㗎，佢願意聽嘅話，你願意講多啲，你願意扶持佢多啲，因為你都唔忍心見到佢失敗。但係呢個佢點極都唔聽，佢仲同埋你講完俾佢聽之後，佢仲覺得你講嘅嘢係錯嘅。咁你話我係咪好感恩？我冇離棄劉校長，應該正確啲咁講係劉校長冇放棄我先。冇錯，我爭啲就係認唔到我側邊嗰個貴人，我爭啲。係，但係我見到我嘅同事，點解我見到同事？即係好多同事話：喂，你做咩升呢個唔升嗰個？其實喺我嚟講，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因為佢願意聽啫嘛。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所以我經歷咗嗰件事，當然係因為你唔經歷到咁 panic 咧，你唔經歷到你發覺你平時嘅無能為力咧，其實喺人嗰個角度咧，你好多嘢都係無能為力嘅。當然啦，即係如果下下要經過咁嘅死陰嘅幽谷咧，其實都幾大鑊。但係我相信其實在座好多人都會遇到家庭問題，特別我返咗安處堂之後，我發覺原來好多人有屋企嘅問題、金錢嘅問題、兒女嘅問題、身體嘅問題，有好多呢啲咁嘅問題。而呢啲咁嘅問題，我覺得可以借鏡於我喺醫院嗰陣時，我係面對緊死亡喎，我係面對緊完全不知所措喎。所以我覺得呢個有一個借鏡嘅地方，即係當大家如果真係遇到一啲好大嘅困難，可唔可以嘗試下用另一個維度，用另一個諗法，就係將自己交託俾神咧。呢個係我之後，因為5月11號做完手術之後咧，發生嘅事咧，亦都發生咗好多其他嘅事。嗰啲事如果再講咧，可能要3-4個鐘先得。如果可以嘅話，或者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我希望劉校長咧容許再安排個時間咧，我再同大家講，因為我唔知我係咪有任務在身，我唔知。咁最尾就係講緊係咪傳承薪火相傳。咁薪火相傳，我30年前其實我喺安處嗰陣時，我仲記得喺個小禮堂嗰陣時有查經嘅。我係中意讀書嗰啲人嚟，我睇聖經我睇咗 N 咁多次，我即係話睇到真係好多次。但係我睇咁多次嘅原因係因為我睇唔明啫。但係我真係中意睇書嘅。我睇咗咁多次，亦都我仲好記得阿喬宏叔嚟講見證。哇！好有興趣，我覺得佢。但係我聽完佢講完之後咧，我唔係感動，我覺得哇！佢呢個故事都幾精彩。但係我完全冇諗過，咁我就要信咁樣，即係我同我信係冇關嘅。所以咧，呢個所謂嘅薪火相傳咧，其實就係我歐國年在座3位喺阿劉校長嘅帶領，其實我哋就係嗰支嘅細細嘅蠟燭，一支嘅火柴。而呢支咁嘅火柴，如果你聽完我哋嘅見證，你哋有感覺嘅，或者有感動嘅，其實你哋不妨咧重拾翻30年前，或者喺在座可能 N 年前，原本你哋係安處應該本來就應該得到嘅恩典，你哋重拾翻呢個咁嘅感覺。
劉校長喺度，有好多基督徒都喺度。你哋會唔會都好似我以前咁，聽咗咁耐嘅聖經故事，聽咗咁多嘅見證，會唔會都係同呢個咁嘅恩典擦身而過咧？我完全唔介意今日大家覺得我而家講緊嘅就係一個故事，就好似我30年前聽阿喬文叔講，其實佢都係一個故事。不過30年後嘅今日5月11號，藉着聖靈嘅工作，呢個係好緊要，因為你聽完嘢唔係代表即刻有反應。聖靈，我祝願大家，我亦都祈求一世有聖靈喺大家心入邊嘅工作，因為當有聖靈嘅工作嗰陣時，你聽到嘅嘢或者你睇到嘅嘢，其實你睇到嘅 aspect， 你睇到嘅方向就會完全唔同晒。好啦，我今日分享咁多，我驚除咗太多時間。剛才前鋒一路提嘅時候，佢一開始提啲叫貴人。咁我諗，即係佢喺商場打滾咗30幾年咧，佢接觸呢啲名詞係多噶啦。有啲教會就話咩神啊，咩成嗰啲嚇，天使天父啊咁樣嘅。其實神佢即係啲從5月10號、11號之後，跟住今月20日之後咧，咁我同佢做一次決志祈禱之後咧，其實佢生命好大嘅改變就係佢明白咗好多嘢。咩叫明白咧？嗱，剛才咧啲 PowerPoint 出緊嚟啊！呢一幅嘢咧，我講過俾好多人聽，好多人都唔明，我又畫唔到圖出嚟。但我講俾佢聽之後咧，佢即刻叫佢嘅手下做嘢，佢手下就係 AI 啊嘛，AI 就做咗啲嘢出嚟。咁一睇之後好多明㗎。我哋嘅信仰最大嘅分別就喺呢度。我哋以為理性感性咧係人性係衰嘢嚟嘅，唔係。人都有理性㗎，你冇理性點做人啫？人都有感性㗎。媽媽愛仔係個感性嚟嘅，嗰個仔係吸毒嗰個。咁阿媽愛個仔係咪一個好愛咧？冇愛啊，慈愛啊！如果天父都係咁樣嘅愛嚟愛你咧，咁啊弊家伙啦，因為慈母多敗兒嘅。天父俾我哋嘅愛唔係慈愛咁簡單，翻譯個問題係永恆不變嘅愛嚟嘅。當同佢接觸之後，呢幾個月裏邊一路查經咧，發覺佢開始明白一件事喎，原來上帝喺佢未出世之前嘅介紹咗佢。佢自己講，佢話自己傲慢，我從未開口講佢傲慢，不過我覺得佢真係好傲慢。傲慢到我覺得，由得佢啦，你個病話醫生醫我，如果咩關係啫？但係有一件事幹係基於神俾我嘅恩典嚟嘅咧。既然係學生，你都要同佢傾下偈啊！佢收唔收係佢嘅事幹。咁結果上帝咧就藉着阿黃子嘉老師咧就做咗個媒人，因為佢開完刀之後，我都唔敢打電話俾佢，我覺得咁嘅人，不過佢就寄幅相俾我，林夢我喺企嘅床邊，佢咁樣，我心裏都幾招積嘅喎，算啦，我講你又唔聽，但係上帝改變咗佢之後，佢發覺原來嗰個貴人又好，個高人指點又好，係神嘅恩典嚟嘅。佢跟住個改變，第一佢肯為自己罪去付代價，去睇神面前流淚悔改。佢肯將佢自己做生意嘅策略方法改變咗。以前咧就係做生意要唔好蝕本，有啲錢賺我哋去做。大家佢唔諗，佢都開始諗啦，呢樣啱唔啱，合唔合理，合唔合法？生命嘅改變呢度，所以感謝神。我諗校友能夠同佢一同相處，認識佢嘅人。佢話俾我聽喺安處嘅時候已經將聖經由創世記睇到啟示錄睇咗10幾次，呢啲係我哋基督徒老師做唔到嘅。唔係話睇到明，睇到唔明就唔明。佢自己後來講翻俾我聽，佢話當時冇咁個明
察覺，睇到嘢，你唔明就唔明，唔信就唔信。最近我都好中意做示範俾人睇嘅，呢條手巾仔應該冇嘢。我呢支筆你見到㗎？如果呢支筆放喺手巾仔裏邊，我哋只要大家一齊心叫走，咁佢就會走嘅話，你信唔信咧？你叫啊，一齊叫啊！走！呢啲破綻係等你知道係，但你一般你睇到幻術表演之後，一見咁嘅情景出現之後，你會點啊？握手掌，拍到爛晒，哇！好勁啊，好勁啊！你信唔信啊？你唔信就唔信㗎啦。信同埋你眼見嘅嘢唔可以對稱。聖經話俾我哋嘅信係睇唔見嘅，咩你係睇唔見咧？人生你睇見嘅，教育改變你嘅生活你睇見嘅，但係教育可以令到你生命改變嘅，你唔信。嗰個更新就係在於神嘅話語。基督教教育嘅影響唔係在於你講乜嘢，係在於你做乜嘢。而做中間，我係有少少接納教育嗰個理論，叫 learning by doing。不過我覺得個 doing 嗰度咧就係、到底你做一定要做㗎啦。你好老師又做，唔好老師又做。但係做咗之後有冇效咧，就睇你自己有冇學習。你做咗都學唔到嘢咧，呢次同佢相處咗幾個月咧，我不斷喺佢身上嚟學習嗰啲，然後發覺。佢話佢自己好無謂，我都係好嘅，因為嚟到安處嘅時候，安處個場地咧爛地樣嘅，我頭先遇到1978年畢業嗰班學生，講翻佢哋以前啲故仔俾我聽。咁到我走嘅時候，安處嘅情況同嗰陣時嘅情況唔同晒啦。咁因為會唔會傲慢啊？會㗎，但上帝喺好多安處發生嘅事蹟中間，一步一步帶領經過嘅時候，你想傲都冇得傲，慢都冇得慢。嗱，呢個 A level嘅主考喺度啊，廚房火燭上邊嚇，佢到條出邊魚啫咧就奇怪嘅，如果火燭車嚟冇響安喎。消防員嚟到個火已熄咗咯。考呢神嘅人。考呢神嘅人。你話如果當時一話報告咗，安住廚房火燭，打電話叫火燭車嚟，只要搲烏咁嚟到攞個威講，就係話咩？唔使咁辛苦啊，校長。驚你辛苦。入唔到啊！做錄影。咁你話嗰個場面，第時即係嗰個後續都唔知點做喎。呢啲都係難題產生過嘅，咁所以你話有貴人，嗰貴人咩啊？唔係特首，唔係消防處長，上帝真係唔知熄咗佢個安定係冇響度，好多樣嘢。今日阿陳樹珍，我唔知佢哋唔到喺門口俾車撞趴喺度，第二日就翻學啦。我好多同學都記得喎，全校為佢祈禱喎，係嘛？伍麗儀嗰隻大唱詩嘅。天父必看顧我，我心諗哇！天父必全部人唱天父必看顧我，陳樹珍俾撞到七彩咁樣，翻咗去醫院啦已經。結果第二日真係七彩咁啊，趴喺度嗰條車胎肯定成10幾尺。所以好多事幹咧，各位同學，我本來想爆啲內幕，不過見咁少人講，你唔信。我臨走嗰年2023年啊，你問啊邊個啊？袁若我啦，波拿，真係冇話人幫唔到你啊！自己諗下都心寒，但我照瞓覺。個原因唔係我夠膽，唔係我冇辦法。點都好咧，嗰幾廿萬咧真係凍過水㗎啦，已經差唔多成30幾40萬，40幾萬。哇！唔少喎嗰陣時。嗰次我講40幾萬好犀利㗎，結果。
後台事情解決就係咩咧？學生 password 攞得到，個個上翻堂，嗰、個 sales 又唔使賠錢出嚟，佢使咗幾萬啊，2-3萬咁樣。個總代理肯俾我哋9折嚇，哇！嗰、個神奇嘅地方，令到你覺得我唔係貴人幫手啊，有係有高人出手。冇錯。所以各位同學，即係各位老師，喺今時今日咁嘅社會環境裏邊，請問，好似志全公司頭所提嗰個 main point 就係、到底你靠自己、靠環境、靠判斷。我而家呢個禮拜20個去講邊度就係邊個指引你嘅？到咁嘅年紀啦，咁要諗好多嘢㗎啦。點諗先？冇得諗啊！我講埋有一次我諗到，到底我先走定我太太先走咧，都搞唔掂，真係。唔係我唔捨得佢，我唔放心。但啲嘢冇得諗㗎。唯有交託俾上帝，求佢指引行東行路。仲係一樣嘢，有好多個嘢積咗裏邊嘅嘢，你唔解決咗佢，你冇辦法有安心。好，時間問題，因為我哋6點叫食盤菜啦。咁我哋跟住嗱呢度幾幅畫咧，呢個請大家留意一下。如果你冇靈性，你嘅人性同理性一定偏差嘅。全世界冇一個人可以靈性同埋理性同埋理性同埋你嘅感性咧，可以平衡到嘅，冇人做到呢樣嘢。但係你要做到話咧，得有靈性。所以前鋒睇咗聖經10幾20次，佢唔明白，但係到佢肯用翻個説話，肯謙卑啦。我最後同佢講話。你真係瞓唔到覺，你就攞住嗰個祈禱文，唔係主禱文啊，嗰個祈禱文你照讀啦。佢讀完之後，佢 WhatsApp 啲字句，佢冇咗，佔有睡意嘅。唔係嗰篇祈禱文神奇啊，而係佢肯去向佢祈求。好多時候我哋就唔肯向佢祈求啫嘛。佢叻開㗎，12歲寫 program 已經揾錢啦已經。我諗佢後來同啲同學講。前鋒電腦好醒㗎喎嗰時，我唔知㗎，啲老師知道嘅啫。咁所以我自己會覺得下一幅，我叫我抖抖得。呢幅人生根本就出生入死嘅迷宮嚟嘅，個個都係咁㗎啦，係咪？但係耶穌話。如果聽我話又信差我來者的，就有永生，不至於定罪，是已經一齊讀出生入生了。人生係死嘅，但係你要進入永生嘅話，耶穌復活係一個例子嚟話俾你聽，人係可以復活嘅。如果耶穌冇復活，聖經舊約裏邊冇記載一個活着嘅人到而家都活到嘅。冇，除咗耶穌之外，下一場撳一撳得。呢個就係嗰節聖經。原來人一生嘅果效係由心發出嚟嘅，心係在於你信與唔信嘅問題，唔係好唔好心問題喎。好心係基本人性嚟嘅，你歪心係行到路不正個結果嚟嘅。佢嗰首爭本書就係佢同2次之後我俾嘅本書《神的故事，人的故事》，你的故事，整個大嘅拼圖遊戲，你係嗰嚿仔嚟嘅，嗰嚿仔唔係你話要三角就三角，你要圓就圓，你要四方就四方，唔係喺個拼圖遊戲裏邊，嗰嚿嘢係三尖八角就要三尖八角，係佢同你塑造你嘅人生，喺呢個大故事裏邊係無限嘅，喺我哋嘅細故事裏面有限。問題就係呢個細故事，你可唔可以成為神嘅大故事裏邊一部分？係你要 fit 落去啊，唔係佢就你剪翻你個樣出嚟。下張唔該，呢個下一張。呢個過去啦。
盼望係從信心而嚟嘅，信心唔係你嘅自信，唔係從小培育有嘅，你嘅信心係從神嘅話語嚟嘅，信道係從聽道而嚟嘅，聽道從基督嘅話語嚟嘅。所以後來同佢好似走咗查經，一講佢都明，因為點？佢睇到好多次，有咗底喺度。所以基督教學校如果冇聖經俾學生咧，嗰個唔係基督教教育嚟嘅。基督教學校如果老師們唔相信聖經嘅話咧，佢做唔到基督教教育。所以我相信呢個係基督教教育嘅特徵嚟嘅。特徵就係一定要基於上帝嘅説話。到適當嘅時候，人做唔到嘢，我都做唔到嘢。但係上帝親自喺佢身上工作，藉着佢一次嘅手術，叫佢完全靈魂甦醒。呢個靈魂甦醒之後，唔單止生活改變咗，生命更新咗。呢個更新嘅生命先可以有新嘅作為，有盼望。呢個盼望係基於我哋嘅信仰。就馬上好似冇咯。你人生係咪去到將殘嘅燈火？但係佢唔會吹滅嘅。壓傷嘅蘆葦，佢唔會折斷嘅。嗱，呢個係應許嚟嘅。每個人人生都會遇到咁嘅光景。咁你點辦啊？哎呀，你冇年紀大啦，冇價值論咯。即係我哋好多退休嘅同事喺度，唔會冇價值嘅。雖然佢哋已經你啲仔女成才啦，佢哋甚至乎佢哋嘅學歷知識啊各方面咧比你更加勁。但係有一件事你可以做，為佢哋祈禱。咁我哋薪火相傳咧，我都記得傳光禮嗰啲嘅傳光嗰種嘅喺你腦海中間嘅，喺你我諗好難忘記嘅。咁我就問要傳乜嘢呢？傳我個好人，傳我嘅知識，傳我學問。依家呢啲電腦技巧嘢，咁我諗如果一般都中學生都去到有中學程度，我仍然喺幼稚園程度嘅。但係有一件事個真理喺裏邊係不滅嘅火嚟，個真理係引導我哋行應該行嘅路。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講埋對咪。